各位早晨，我諗大家都清楚㗎啦。今日呢個董事會只有一個議題，就係對 SME 派代表進入董事局作出表決嘅。投票之前，大家可以發表一下你哋自己嘅睇法嘅。我係 SME 嘅提名人，我有責任同大家交代點解我會有咁嘅諗法。其實原因好簡單 ，SME 已經係世代物流第2大股東。我諗唔到有任何理由拒絕一個揸住我哋咁多股票嘅進入董事局。唔知大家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咧？我好認同阿卓生嘅講法。自從嚴生退出董事局之後，一路都冇合適嘅人選。咁我覺得 SME 嘅代表係最適合嘅。係咩？我唔認同啊！世代物流同 SME 大家都喺度爭緊物流快遞呢一塊餅，兩間公司係有利益衝突嘅。如果俾一個競爭者入到嚟我哋個董事局，佢哋大可以以權謀私，做出一啲對世代物流有傷害嘅決定。徐生，你都應該知道董事局嘅決定係集體負責制，就算佢哋入到嚟，都只係揸住1票。我哋冇必要用陰謀論去睇佢哋啊！我諗各位董事早幾日應該睇過趙生喺內聯網嘅發言。SME 佢哋不嬲都係玩緊呢種手段，就係藉住入股嚟控制公司嘅話事權。我哋係咪真係要咁樣放隻老虎入嚟咧？我知道丁玲有聯絡過你哋每一位，佢哋同你講咗好多 SME 入到嚟世代物流董事局嘅願景，但我好肯定，佢同你講嘅每一句説話都係想氹你手頭上嗰一票。如果真係俾 SME 嘅人入到嚟世代物流，分分鐘我哋呢間公司都會俾佢食埋。邊個俾佢入嚟，就係幫兇。點解你哋唔可以換個角度睇呢件事？有 SME 喺董事局，公司就會得到更多資源support。以我所知，上個星期我哋有部貨機壞咗，都係好彩有 SME 借部機出嚟，批貨先可以準時送到天津。你知唔知 SME 係全球3大物流企業之一？佢哋用嘅軟件、硬件都係最 top 嘅。咁只要 SME 加入董事局，我哋兩間企業合作就自然好方便。如果佢哋真係想合作嘅話，我都會投贊成票。但係佢哋唔係啊，佢哋嘅目的只係想吞咗世代物流啊！如果大家船頭驚鬼船尾驚賊嘅話，會好影響將來嘅發展。趙生，你應該好清楚世代物流而家最需要嘅。聽講 SME 已經嘗試將 AI 應用喺前線快遞。唔知大家有冇睇琴日嘅新聞呢？SME 物流對所有參加工潮嘅員工即時解僱，並且係對組織工潮嘅人係作出提告。我哋唔能夠阻止任何人買我哋嘅股票，但我係絕對唔會容許一間同我哋世代物流理念唔同嘅公司而進入我哋董事局嘅。趙生，你知唔知今日世代物流嘅股價已逆市反彈去到202蚊啦？咁即係代表咗啲股民係贊成 SME 加入董事局。我哋唔好浪費時間，不如直接投票表決咯。等等，嚴生啱啱 send 短信過嚟，佢話樓下上緊你，佢話想投票之前同大家講幾句。Emma，你爹哋啊？冇咗大家開會嘛 Uncle， 嚴生，阿海啊，個動議未表決喎。既然 Uncle 特登嚟到前海，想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嘅，我可以暫停會議，等你講完之後，我哋再投票。爹哋，坐啊。唔使，我講2句得㗎。我諗大家贊唔贊成呢個動議，已經心中有數。我已經唔係董事局嘅人，根本就唔應該干預大家嘅決定。不過我想喺大家投票之前，俾少少我嘅意見。投票之前，所有董事係有權聽取任何意見嘅。只要佢哋唔介意嘅，我係冇權阻止你嘅。我哋想聽下葉生嘅意見，聽下葉生嘅係啊，俾啲意見啦。就咁決定啦。
我以主席身份宣布，10分鐘之後繼續會議。Uncle， 10分鐘夠啦。夠啦，唔該晒。我想同大家講，俾 SME 派代表入董事局呢個動議，一定唔可以通過。睇嚟班股民都好睇好我哋 SME 加入世代嘅董事局。等消息公佈之後，大家繼續掃貨，幫我將個價托到上210蚊。我要用個股價嚟話俾趙海知，我哋係眾望所歸。丁小姐，世代嗰邊有消息話邢文浩翻咗嚟，仲入咗會議室添。我諗大家一定好奇怪，我賣晒手頭上個股份俾 SME， 而家冇理由要求大家反對佢哋派代表入董事局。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同佢哋嘅交易係心不甘情不願。至於原因，是我唔可以話俾大家聽。你哋千祈唔好聽過姓丁嘅女人講嘅説話。佢哋 SME 係物流界嘅巨人，世代物流所有嘅資產，佢哋根本就睇唔上眼。佢哋睇中嘅係公司擁有嘅中國市場。呢一點你大家都睇唔到。魔鬼在細節，我哋一步都唔可以退讓。股票市場嘅升跌都係假象。如果大家俾呢個假象而蒙蔽，引呢隻老虎入嚟嘅話，後果就一定不堪設想。我非常同意 Uncle 嘅講法，我希望大家可以認真考慮頭先 Uncle 俾大家嘅意見。我唔介意任何志同道合嘅人加入我哋世代物流，但係如果對方一心想吞併我哋，我係一定會阻止嘅。我希望大家同我一樣係有呢個諗法。唔該你 Uncle。夠鐘啦，唔阻大家開會。邢生，陣間有冇時間？咩事啊？同你飲杯咖啡。好啊，我出邊等你。趙生啊，我哋可以開始投票咯，贊成 SME 入董事局嘅請舉手。宋小姐，你仲未走嘅？我見個頭有啲暈，想坐多一陣。可能係化療嘅副作用，使唔使揾醫生嚟幫你檢查下？唔使啦，我而家好多啦。咁你下次做化療嘅時候，記得揾朋友陪你啦。嗯。道明，投票係咪有結果啦？我知道 ，thank you。個會完咗啦，個動議通過咗啦，啱啱完咗，16票對0票，全數否決咗 SME 派代表入董事局。個會開完啦。全票否決咗，海哥發緊新聞稿俾傳媒。我過嚟之前，佢叫我同你講聲唔該。佢唔怪我呢個老人家多管閒事就得啦。不過咧，你都要提醒佢喎。丁寧而家入唔到董事局，但係佢始終都係第2大股東。萬一佢訂貨嘅話，好容易就推冧我哋世代嘅價㗎。徐生話佢會揾丁寧，丁寧今次入唔到董事局。睇下佢肯唔肯讓翻啲股份出嚟，同埋佢今次攞唔到世代嘅控制權，我諗佢揸住啲股份都冇意思。我聽講嗰個丁寧咧，以前係同趙海一齊嘅。嗱，國內咁多物流企業，佢都唔揀，就揀世代物流，係咪因為趙海咧？梗唔係啦，
佢哋一齊已經係好耐之前嘅事。丁玲揀世代係因為睇中世代嘅實力。使乜咁緊張啫？係咁樣問下啫嘛。不過趙海呢份人咧，好惹桃花㗎，你都要睇實啲。佢惹唔惹桃花關我咩事啊？都唔細啦，唔好算撇唔掉啦。我同海哥冇嘢㗎，你唔好喺佢面前亂講添。好啊，我唔問啦嚇。喂，你話趙海同宋橋會唔會復合啦？你又話唔講？